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MyKlab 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我就特別製造呢個嘅影片啦，就係介紹我啱啱新搬嚟嘅 office 嘅。咁其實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12月去到而家1月咧，其實我都好忙緊啲咩咧？除咗工作上面忙啦，其實就係搬 office 啦。咁我以前咧其實就喺一層嘅 office 裏面嘅啫，即係一個 commercial building 裏面啦。咁但係咧，因為嗰個疫情關係啦，有啲租金咧佢就下跌咗，咁所以咧我哋就選擇咗去搬 office 啦，係啦。咁咧今次搬 office 嘅地點咧就係搬咗一個 shop house 度啦。咁我相信好多香港人咧可能講 shop house 喺泰國 shop house 係點樣嘅咧，你哋成日見得多㗎啦，嚟旅行係咪？咁但係搬嚟一個 shop house 其實有啲咩經歷要經歷下咧，咁同埋有啲咩嘅經驗我都想分享下嘅。咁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其實我都想帶大家咧睇一睇我而家裝修緊同埋接近85% 完成嘅 office 啦。而家入嚟啊！咁咧我租呢個 shop house 咧，其實都睇咗幾耐㗎啦，係啦，咁都睇咗2-3次到啦。咁最後都決定咗呢一度。咁呢個 shop house 咧總共有3層嘅。咁首先帶你睇一睇下地下呢一層先。咁地下呢一層咧，其實嚟緊會有個新 project 會做嘅。咁大家睇個格局，應該都唔知係咩嚟住㗎啦。咁咧，當佢完成咗嘅時候咧，我就會公佈俾大家聽，亦都咧會拍一個特輯咧個 ground floor 呢度嘅。不過都帶大家睇下先。大家見到咧，而家啲裝修師傅都喺度裝修緊，都幾殘啊！咁就廁所啦。咁其實咧呢度咧，其實除咗前面呢個位之外咧，後面仲會有個 garage 位嘅。咁就可以前門同埋後門都可以入嘅，係啦，咁所以都相當方便。好 garage 咧入翻去鋪頭裏邊咧，我哋帶大家睇2樓先。咁2樓呢度咧就係我哋 sales 同 marketing 嘅同事啦，同埋我自己本人嘅 office 喺2樓嘅。咁咧呢個就係本人嘅 office 啦，係啦。雖然有少少亂啊，啱啱裝修完，咁但係都幾舒服嘅，坐喺度做嘢可以專心做嘢嘅。咁跟住呢度就係我哋 sales 同 marketing 嘅 section 啦，係啦，見到我哋嘅同事都好開心，我哋泰國嘅銷售同事都好開心嘅。好，3樓呢度咧就係其實我哋嘅 admin and executive 嘅 office 啦。咁其實呢個就係我香港同事嘅 office 嚟嘅，係啦。咁仲有我嘅 accountant 啊，同埋其他 admin 嘅同事嘅。咁大家一眼睇晒啦。咁其實最正係咩咧？呢3樓就係有呢個嘅露台啊。咁咧，我哋有個雅座咧，可以俾我哋啲同事咧食下嘢、食下煙嘅。咁呢度入去就係廁所啦。咁啊，廁所就唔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大家知道廁所係點嘅。咁咧，其實去到3樓呢度露台呢邊咧，有個樓梯上去一個位置嘅，呢個叫做秘密的角落啦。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呢個位咧，通常都係師傅上去整嘢嘅。咁咧，你唔好見佢嗰個盒咧好細啊，其實咧你要捐入去嘅。但係咧入到去之後咧，其實我諗大概有1.7米、1.75米度咧嘅高度咧，你係可以企到成個人嘅。咁所以都好搞笑。咁入邊咧，其實就係我哋嘅 water tank 啊。咁所以而家師傅要整一整，即係關於水嘅問題嘅時候咧，佢就會上去整噶啦。好，咁3層嘅 visit 就去到呢度嘅。我今次咧好開心係第一次咧喺一個新 office 裏邊去拍我嘅 YouTube video 啦。咁我自己都想分享一下咧今次搬 office 嘅一個經驗啦。咁其實咧由上年開始，大概10月份左右啦，我已經密鑼緊鼓去即係睇緊一啲嘅新 office 㗎啦。Water coming, you know. Yeah. It's raining season. For the flooding. That's why. 咁我哋今日第一個睇嘅鋪頭，呢個就係1樓啦。咁一入到嚟其實都幾寬敞嘅。跟住咧，呢度就有2個洗手間嘅位置。其實有2個嘅房間啦，一個大一個細嘅，係啦。咁細嘅呢個就正方形咁樣啦。咁一開始咧，其實都去唔同嘅 office， 即係見到好多租務網啊，都唔同 office 去睇啦，咁樣睇下會唔會有啲即係平靚正啦。咁其實咧，因為呢個疫情關係咧，亦都好多嘅吉 office 嘅。
咁除咗吉 office 之外咧，其實我哋睇咗好多啦，其實都未話好合河車、好合心水嘅。咁去到有一個位就係話，不如諗下會唔會即係既然而家疫情關係啦，租金都下跌咗啦，去睇一啲 shop house 咧，因為我相信有啲香港人都好中意呢啲 shop house，我自己同我 business partner 都唔例外嘅。咁我哋就敢於嘗試，咁就睇咗大概3至5間 shop house 嘅。咁最後咧就定咗，其實喺我舊 office 嘅斜對面嘅呢個 shop house 啊，因為咁啱咧見到佢哋即係話招租啊咁樣樣，咁所以就即係租咗呢一度啦。咁因為同埋都覺得都好方便自己住嘅地方啦。第一、第二就係話好方便我嘅同事翻工嘅都，因為佢正喺 Sukhumvit 大路上面嘅。咁但係去搬 office 嘅心路歷程係點樣樣咧？其實都會艱辛嘅 ，to be honest， 因為咧喺泰國去搬 office 咧有好多嘢需要知道啦。咁但係我有幾樣嘢都想特別去分享嘅，就話究竟租 office 喺度同埋租一個 shop house 嘅分別係啲乜嘢嘢咧？咁當然啦，租 office 其實就好容易嘅啫，你見到我入邊四四正正、乾乾淨淨擺台就得㗎啦。咁但係咧，其實租 shop house 咧嘅分別就係話佢好多時都係好舊嘅，係啦，好特別係我呢個嘅 shop house 啊，有30年嘅歷史㗎啦，係啦，咁所以有好多嘢需要注意啦。好，咁第一樣嘢咧，想比較 office 同埋 shop house 咧，其實係咩咧？就係佢個價錢同埋佢要俾嘅 deposit 啦。咁其實咧，相比上咧個價錢就唔係差好遠嘅啫，講真係啊。咁其實咧你俾大概6、7千蚊港幣咧，其實你租到一個靚啲 office 或者就成棟 shop house 㗎啦。咁所以咧，如果講租金嘅話，就唔會太大差別嘅，係啦。咁當然啦，亦都要取決於喺曼谷嘅邊個區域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喺度租 office 又好，租 shop house 都好啦，你係要俾一個嘅 deposit 嘅。咁有啲嘅業主咧就要求你係要俾3個月甚至係4個月嘅 deposit， 係啦。咁如果係 office 嘅話，佢就通常就係2個月嘅啫。咁呢個就係嗰個分別嚟嘅。咁所以咧，你要有足夠嘅 cash， 你要俾咗呢個 deposit 同埋第1個月嘅租金咧，咁就你可以開始租㗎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shop house 同埋office 嘅分別。好，第二樣嘢咧，我都想分享咧嗰個比較就係話 size 啦。咁大家當然知道啦 ，office 嘅話咧，其實我對比翻以前我租 office 啦，其實大約900尺度嘅，咁有半層啦，都係我哋嘅900尺。咁但係如果租個 shop house 咧，當然你見到頭先我帶大家去遊覽嘅時候咧，有3層。咁咧，相對上 size 咧就係比我以前個 office 係3倍嘅。當然啦，我姐姐做清潔同我師傅做維修咧，相對要俾嘅 effort 同埋力咧，亦都要多3倍，係啦。咁如果講 size 嘅話咧 ，shop house 係一定大啲嘅。好，第3樣嘢，哇！呢個真係令人頭痛嘅項目啦，就係裝修費啦。咁裝修費咧，以前 office 咧真係佢有機會裝修啦。咁你其實買啲 office 台凳啊，買啲窗簾啊，買啲文件文具就 OK 可以開工㗎啦。咁但係咧 shop house 咧，其實就相對上嘅裝修費一定會比 office 高好多嘅，係啦。咁再加上咧，其實喺曼谷裏邊咧有好多舊嘅 shop house 嘅，就好似我而家租咗呢一棟咁樣樣啦。佢有30年嘅歷史嘅，咁所以咧最多錢使邊咧就係裝修費用啦。咁我今次使嘅裝修費用咧，其實比上次office 裝修咧用咗即係超過我諗3-4倍到啦，我嗰個 budget， 所以都相對上比較要小心啲啦。咁好彩就係因為我哋本身即係做開房地產嘅業務啦，咁我哋亦都有自己嘅師傅班底嘅，咁所以可以喺呢一度咧盡量可以攞到個平衡。咁但係咧真係對比嚟講咧 ，shop house 嘅裝修費用咧係好高嘅，係啦。咁我亦都想 mention 下咧，特別佢哋嘅水同埋電咧。駁線啊、電線等呢啲位咧，通常都係好舊嘅，你要全部3層翻新晒咧，其實嗰個費用都比較上昂貴。咁講開水同埋電啦，咁當然啦，邊個會用得多啲咧？咁梗係 shop house 啦。咁再加上其實而家咧，我哋樓下嗰層未開嘅，咁就係開咗2、3樓咧，我嘅水電費加埋咧都比以前嘅 office 咧用咗超過1倍嘅。咁當然啦 ，office 咧就冇水費收嘅，係啦，淨係電費嘅啫。咁水費就即係嗰個 management company 去自己 maintain 啦。咁但係依度 shop house 咧，我哋就自家營運嘅啦，咁所以咧水電費咧都係要自己承擔嘅。相對上咧 shop house 所要俾嘅水電費咧係高過 office 嘅。好，
最後咧想講一講咧，就係點解我都揀 Shophouse咧，就係因為咧佢嘅方便性啊。因為咧今次呢個 Shophouse 我租呢個地點咧，其實會再近啲我住嘅地方嘅。咁第一啦，第二咧就係話佢其實都好方便我同事翻工啦，因為其實佢係地鋪係啦。咁所以咧，相對上俾客人去 reach out 我哋嘅時候咧，相對上比較容易嘅。咁相比以前嗰個 office 咧，佢哋要行上3樓咁樣樣，咁佢哋咧相對上見到我哋嘅機會會大啲嘅。咁所以咧，方便性亦都係我哋嘅考量因素啦。咁第二就係話，因為我哋呢一區亦都有好多嘅香港業主啊嚟緊。如果泰國真係開翻嘅時候咧，有好多香港人咧都會喺度退休或者喺度住，有時甚至乎喺度即係 visit 嘅。咁我都想喺度咧有個點咧，方便佢哋嚟即係探下我哋啊，同我哋傾下偈咁樣樣嘅。咁我相信咧，其實你去租一間鋪頭或者租 office 咧，亦都有好多嘅 terms and condition 係要去小心留意啦。咁一個影片咧真係不能盡錄㗎。咁但係我希望咧喺嚟緊呢個機會咧，可以多啲分享俾大家。今日咧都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咧，我喺曼谷呢一邊咧租鋪頭嘅一啲嘅經驗嘅。咁我咧過往咧都見到有好多嘅朋友仔啦，都留言話其實佢哋都有意或者有計劃咧過嚟曼谷去創業或者開鋪頭、開餐廳、開咖啡都好嘅。咁佢哋都想我去 visit 多少少，究竟而家喺呢個 market 裏邊有啲乜嘢類型嘅鋪頭，甚至乎 office 嘅。咁我都希望咧喺呢一年有機會咧去為大家去探索嘅。咁如果你有特別有啲咩嘅 topic 或者特別有啲咩嘅鋪頭或者諗法嘅話，歡迎咧你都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聽或者 inbox。咁咧今日分享去到呢度 ，thank you。